其實咧喺我嘅生命裏面咧，有好多軟弱嘅嘢嘅，或者我係有好多不足嘅嘢嘅。但係我覺得唔需要因為自己嘅不足而妄自菲薄咯，係將自己嘅不足變成自己嘅強大，咁你就會變得越嚟越堅強啦。其實你暈過幾多次？嗰啲平常事嚟嘅啫。暈對於佢嚟講係好平常，即係衝完一輪練完咧係暈咗，淨好似休克咗嗰啲咧係好平常嘅事。咁大家即係頭先講過，即係可以感受到咧一個世界冠軍其實嘅誕生咧，裏背後咧係好多血汗去形成嘅。我就要講下我哋今日個主題咯，就係割破風啦。即係咧，其實點解我咁多年裏面遇到啲傷患咧，我覺得我仲可以承受到咧？我諗係我身邊嘅團隊太龐大。咁我一開始咧係目標為本嘅，即係經驗唔係好多嘅時候就以目標為本嘅。咁總之我就去想攞亞運冠軍，我就無論點樣犧牲啲乜嘢，我都要去，一定要攞到。咁一開始係咁樣諗嘅，但係咧去到後面咧即係人大咗之後咧，我就會以過程為本。總之咧，無論你係點樣嘅選擇都好，嗰一刻你係做咗啲咩都好，都唔好後悔，你就順住呢條路去做。咁咧做緊嘅時候咧，呢個過程你得着嘅嘢咧，就係代表咗你成功啦。